靚仔啊，真係有幾靚仔都唔夠你粥靚仔。今日我又帶大家食粥，呢一間粥店咧就位於港島區上環嘅舊街，係傳統嘅港式粥品店。不過喺舊區裏邊食嘢咧，最難嘅就揾位泊車，成條街都泊滿晒。好彩停車場仲有一個位，不過要上樓嘅。呢度咧而家已經成為一個網紅打卡點㗎啦。但係啲粥真係好食，嗱佢粉麵都有嘅喎，不過嚟親咧都係食粥多。我今日揀嘅咧就係魚丸及第粥，睇下幾多料。咁啊食粥咧，大家都知道一定係加埋椒粉嘅，咁同埋最緊要加咩？都係油炸鬼啊嘛。咁呢度仲有煎魚餅啊、油菜咁叫嘅，咁啊睇你中意食咩啦。唔知大家知唔知咩叫及第粥咧？及第粥咧，話説喺好耐之前咧，有一個讀書人上京考狀元，點知去到中途咧，個魚樽就用盡，跟住就肚餓啦，飢寒交迫，咁4圍揾嘢食，咁中意一家人咧就整碗粥俾佢。咁但因為咧已經食到七七八八啦，咁啊只係將一啲有嘅材料就煲一煲粥，所以有乜就整乜，咁啊將啲垃圾就加埋晒一齊，整一碗粥俾佢食。咁後尾呢一個書生咧高中狀元喎，所以之後呢碗粥咧就叫狀元及第粥啦。有機會嚟到一定要試下。佢雖然係間打卡店，不過真係好食，勝在新鮮，啲粥夠味，又係滿足嘅一餐，包有食神。